哇！邊個咁犀利？揸部房車走嚟呢度社區中心沖涼？哇！走得咁快？呢兩樣嘢？哇！呢個係貨車改嘅喎，改成房車，咁犀利！部新車嚟嘅喎，好，福特350喎。今日一早陽光燦爛啊！哇，幾好太陽！哦，前面嗰條走咁快，追住佢啦！啊！睇有冇？而家有人，入面開緊門。哇！office 仲黑掹掹嗰度未有人返嚟，唔係話冇開嘛？係嘛？哦，游泳池都冇人，但係着咗燈，應該有人喺入邊，仲未開門嘅。啊，仲未有人落去。開大佢先得，好似上一日、琴日咁樣，你咁樣凍到死，先開大嗰個桑拿房。哦，而家冇人啦，等陣翻出嚟就跟住焗一焗佢先。走落去游水啦。哦，已經有人喺度已經落咗水咯喎。哇，咁多人，咁早都咁多人。先放呢度先，俾 Q 住講落架俾人搜。